你好，我係楊明霞醫師。我一個長輩朋友，經常咧就會同佢先生去世界唔同嘅地方去旅行嘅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就問佢：如果俾你揀一個地方，你係覺得畢生難忘嘅話，你會揀邊一個呢？咁佢就揀咗紐西蘭啦。咁所以今集身心奧遊呢個節目咧，我會帶大家睇一睇紐西蘭呢個地方，究竟佢哋點樣養生㗎。第一個景點，奧克蘭嘅懷托摩鐘乳石同埋螢火蟲洞。喺懷托摩嗰度可以見到林林種種唔同類型嘅鐘乳石，佢哋都冇受到污染。咁跟住我就坐住小船去到呢個萬年黑洞，可以見到林林種種、千千萬萬嘅螢火蟲。呢個極致嘅靜物係中醫裏面完美嘅純陰環境，可以幫我哋養心安神、洗滌心靈，真真正正感受到大自然嘅寧靜美麗。第二個景點，羅托魯亞提普亞毛利文化同埋地熱保護區。嚟到地熱區呢度，可以聞到濃郁嘅硫磺氣，同埋感受到地上嘅熱力。呢個就好似大自然嘅巨型艾灸咁樣。當地人通常會用佢嘅地熱嚟到煮嘢食，或者有時有啲人如果覺得身體唔舒服、有痛症嘅話都會喺地面嗰度瞓一瞓，嚟到幫助佢哋驅趕自己嘅寒氣、運經通絡㗎。第三個景點，圖波阿拉提亞大壩。大家可以見到我身後面呢個 Aratia 嘅大堤啦。咁每日有幾段時段就會放堤出嚟，大概就係會有每秒鐘9萬公升嘅水就會湧出嚟，會令到方圓1公里以內嘅Waikato嘅河下降大概係80米咁高嘅水嘅。喺現場嘅感覺好澎湃，好似萬馬奔騰咁樣，氣勢磅礴。我哋中醫好多時候都會講話，如果一個人唔開心就會肝氣鬱結。睇到呢個澎湃嘅畫面可以幫助我哋疏肝解鬱，咁所有煩惱都唔記得晒啦。第四個景點，圖波嘅胡卡瀑布。緊接住落嚟就係湖水南嘅胡卡瀑布啦。呢度激盪住水花，釋放咗海量嘅負離子，聚集咗最純正嘅清靈水氣。喺中醫角度嚟講我哋最緊要就係呼走我哋嘅胃濁之氣，咁就係喺瀑布嘅旁邊深呼深吸，咁可以幫助我哋清宣肺氣，同時可以洗滌心靈㗎。今次紐西蘭之旅啱啱係正值紐西蘭嘅夏天，天氣好熱好曬。咁我朝頭早就會用呢個駐顏霜嚟到幫我防曬嘅。咁呢個防曬霜PA value 係有4個加 SPF 又有45嘅。佢既可以幫助我哋防曬，又可以舒緩敏感嘅皮膚。同時另一方面佢有少少顏色，等於好似化妝咁樣，係好好用㗎。另外，我夜晚嘅時候就會搽呢個美白面霜嚟到幫助我美白祛斑。喺紐西蘭嘅天氣實在太曬啦，咁所以我就會用呢個美白面霜嚟到幫我預防喺日頭所形成嘅曬斑嘅。咁呢個草本嘅 BB cream 再加上呢個美白面霜，都係今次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嘅義賣項目嚟嘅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。最近我嘅名同埋肖像再一次被盜用。喺呢度，我想藉此聲明，我嘅任何研究同埋產品都係代表瑤池漢方嘅，並冇同其他嘅品牌合作，希望大家留意。萬物皆有時，不倒嘅水火地熱完成咗身體嘅洗滌同埋排毒。下一集我將會帶大家跨越海峽，去到南島，去睇下當地嘅萬年冰川同埋璀璨星空。真正咁樣體驗同埋感受呢一場嘅修心之旅。